講起靜岡，你會諗起啲咩？富士山？其實淨係靜岡市都已經有超多嘢睇，超多嘢食。今次我哋就一齊玩盡靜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lian， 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。靜岡市係日本中部嘅港口城市，喺正東京同埋名古屋中間。唔知你知唔知靜岡市嘅清水區就係小丸子嘅家鄉啦？而成個靜岡市咧，更加係日本有名嘅模型之都，好多嘅高達啊、玩具模型都喺呢度出世噶。而家由香港去靜岡更加係有直航機，非常之方便。頭先都有提到小丸子啦，所以第一站我哋就去清水嘅小丸子樂園揾翻我哋嘅童年啦。咁一出清水站咧，就已經見到小丸子同小玉同你揮手噶啦。記得拎翻張 coupon， 咁買入場券嘅時候就可以減100 yen 啦。喺東口呢邊出嚟呢個巴士站咧，就可以揾到呢一架免費嘅 shuttle bus 去 S Pulse 個商場。呢架車咧就係半個鐘一班嘅，9點30應該係第一班。我哋頭先搭咗10分鐘嘅 shuttle bus 嚟到呢一個 S Pulse， 不過咧建議大家唔好搭第一班車，因為呢個商場係真係10點鐘先開門。而家我哋個個人咧就企喺度等佢開門。而家好凍好大風，佢喺海邊，所以咧而家個個都瑟縮於一角咁樣，有啲吵。建議大家都係搭翻第2班車會比較好。成人啊，中學生以上你入場費係1200 yen， 小朋友就係700 yen。門口已經有個金光閃閃嘅小丸子啦。入場嘅時候咧，佢會送個襟章俾你啦，仲有一本 passport 嘅。第一頁嗰個印仔咧，就真係吸翻你當日入場嘅日子啦。入到去咧，就可以喺唔同嘅 checkpoint 嗰度集齊翻小丸子一家人嘅印仔啦。呢度咧係搭建咗4個小丸子屋企經常會出現嘅場景，真係好似走咗入去小丸子嘅生活裏面咁啊！睇下小丸子啲嘢幾亂，佢家姐好整齊㗎。哇，係小丸子讀嘅3年4組啊！有冇人真係記得佢哋全班同學邊個打邊個呢？呢度嘅佈置係整得好仔細嘅，連個鞋架裏面嗰對鞋都整埋啊！另一個重要嘅場景就當然係班房啦，可以感受一下做翻小學生嘅感覺。而喺呢度咧，你真係可以睇翻小丸子嘅漫畫嘅，唔同語言都有噶。嗱，呢幾本咧，我細個真係有噶。呢個係舊版咯，即係真係第一版。個小丸子個樣咧係瘦啲噶。冇咁圓嘅，呢本係第14冊啦。小丸子個樣就圓咗啦，係咪可愛咗好多呢？好似整個容。呢啲係俾你玩呢個找錯處。原來小丸子係100 cm 都唔夠，幾細粒，所以叫小丸子咯。嗱，而家係黑白色平平無奇，嘿，用呢個道具，哇，幻彩啊！喺呢個神社報景前面咧，用 AR 咧就可以同到小丸子同小玉影相噶啦。仲有得求簽啊，100 yen 一次，嗰啲簽就係咁嘅樣噶。行完個樂園，仲記得要行下佢哋嘅 gift shop， 當中比較特別嘅呢，就有呢一系列為咗靜岡市下水道100周年而設計嘅渠蓋精品啊！仲有呢啲小丸子御守都好 Q 啊，連御朱印同埋御朱印像都有啊！喺呢度嘅 postcard 仲會有小丸子樂園限定嘅郵戳添。順帶一提，大家仲可以喺靜岡市唔同地方揾小丸子嘅渠蓋打卡噶。喺頭先清水站西口一出嚟呢，轉右就會見到小丸子嘅渠蓋啦。我喺網上面揾到一個好詳盡嘅地圖，大家去 info box 就揾到條 link 噶啦。今日嘅 lunch 我哋嚟御史茶噶，清水御史茶。哇！呢
呢間排晒長龍嘅食坊睇，呢一間呢有一個挑戰啊，你可以挑戰做大胃王。如果一個人60分鐘食晒咁多嘅話，你就係唔使錢。如果唔係，就要俾37,000幾yen。另一邊呢個館就真係魚市場，可以買呢啲魚生。哇！全部都係腳啊，7,000yen咋？我哋是但走入咗其中一間啦，其實間間都係買類似嘅嘢噶啦。咁就嗌咗一個普通嘅海鮮檔，其實佢已經有好多唔同嘅魚生噶啦。跟住亦都嗌咗個特上，咁佢就加埋海膽同埋三文魚子，價錢係好抵咯。如果你以翻香港嘅價錢嚟講，而如果用英國嘅價錢就直頭哇天堂啊！其實呢間咧本身最吸引嘅就係呢一個吞拿魚檔啊，不過佢賣晒啦，1,500yen就有成碗滿滿嘅吞拿魚。佢仲話佢會繼續加吞拿魚上去，直至到你覺得夠為止，所以賣晒唔出奇。勁快就已經上咗菜啦！呢個呢就係普通版嘅，其實都已經好豐富噶啦，齊咗有三文魚啊、吞拿魚啊、蝦啊等等啦。跟住呢個呢就係特上啦，多咗魚子同埋海膽、帶子。個帶子幾好食，幾甜啊個帶子。呢間餐廳嘅魚生飯呢係行抵食嘅路線嘅，全部食材都好新鮮，味道係好平均嘅，冇話邊一種係特別出眾。但係以1,000幾yen呢個價錢食到呢個份量、呢個新鮮嘅程度呢，已經好滿足噶啦。跟住我哋嚟搭呢架駿府浪漫巴士，咦？但係點解佢走咗？咁呢架巴士咧就係由呢個靜岡站出發啦，跟住咧就會兜一個圈，就去晒靜岡市嗰啲主要嘅景點。咁而家我哋咧就想去淺間神社，要搭34分鐘。咁佢嘅車費就係大人咧就係210yen嘅，而佢個時間表咧就要睇清楚啦。平日嘅話咧，其實係得每個景點啊，即係10點正、11點正咁去到4點正嘅。如果係星期6日或者假期咧，就搭半都有車。原來佢係只係一架咁樣嘅小型巴士。明明我上網睇咧，嗰架車係好超和風噶嘛，點解會變咗咁嘅？我哋嚟到淺間神社啦，搭到去咧赤鳥居嗰個站度落車就喺個正門噶啦。靜岡淺間神社係江戶時代嘅地標，佢供奉住日本神話裏面嘅開國神同埋其他受人尊敬嘅人物，例如德川幕府嘅始創人德川家康。如果撞正櫻花季，呢一度都係一個賞櫻好地方嚟噶。全家好，變咗高達，呢啲又係蛇年特別版嘅御守。呢個富士山御守都幾靚，可以擺銀包。櫻花版喺靜岡呢一間娜娜呀，佢都係有7種層次唔同濃度嘅抹茶雪糕，最濃就係呢隻7號啦，價錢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嗌咗個3球嘅就800yen啦，因為咧包咗 No.7 嗰隻抹茶雪糕咧就貴啲嘅。咁我哋就嗌咗一個7號啦，一個4號啦，同埋一個 Hoji茶。我試下個4號先，有錢入心我哋。4號已經好濃，已經係抹茶非常之滿意嘅濃度。佢個質地都幾黏嘅，挖出嚟咧係好有黏度，可以拉到絲。跟住就7號啦，睇隻顏色都已經係好深嘅綠色，哇！我哋個甘味係再勁啲，但係個回甘 after taste 係再強烈啲咯。我會覺得如果你本身唔係特別偏好呢個抹茶嘅話咧，呢個可能會覺得 strong 得滯，但我又中意，好似飲緊茶咁咧，呢個配茶味。
我覺得咁樣配搭幾好啊，因為咧食完兩個好濃嘅抹茶之後咧，加翻個焙茶咧中和一下，因為焙茶佢個味係甜啲嘅，可以即係令到你個味蕾可以中和一下。生活都好食，佢除咗賣雪糕，仲有好多茶類嘅嘢啦。呢一個富士山造型嘅好靚，裏面係有唔同嘅茶啦，煎茶、喝珠茶之類，同濃度嘅朱古力咯。佢啲雪糕仲可以買走啊！呢啲杯裝 Number 7都有啊 ，Number 7係590 yen。我哋忍唔住買多咗一杯啊，係杯裝嘅啫，因為咧佢現成即係筆嗰啲咧係冇呢隻味嘅紅茶味啊，原來打開咗都係綠綠地、啡啡地咁樣。同埋咧，其實買杯裝抵啲咯，即係個 size 大啲之餘咧，佢係390 yen 嘅啫。試下呢個波紅茶。都係甜啲嘅奶茶咁樣嘅感覺多啲，係有少少似奶茶嘅。頭先抹茶嗰啲係另一個世界，另一個境界，呢隻都值得試。佢個門口就係咁啊，大個7字啊！佢咧除咗靜岡有分店咧，仲有喺東京涉谷都有㗎。呢條商店街叫做吳福町啊，係姓吳嗰個吳啦。咁佢有好多嘅鋪頭，即係算係比較繁華嘅一條街啦。喺靜岡市嚟講，呢間零食店叫做飯田商店，都幾得意㗎，值得入去睇下。呢間係賣懷舊小食㗎，好多一啲以前見過嘅零食啊！好耐冇見過呢隻糖啊！我哋嚟到咧喺靜岡嘅駿河屋旗艦店，係嘛？本店呢間咧就係我老公心心念念，佢成個旅程最想去嘅地方，因為佢想買好多好多嘅 figure。呢度都有扭蛋㗎。中意動漫嘅朋友，對於專賣中古動漫產品嘅駿河屋一定唔陌生㗎啦。而呢一間喺靜岡嘅本店咧，規模係超大嘅。佢總共有4層樓，有各式各樣嘅模型啦，唔同動漫同埋卡通嘅周邊產品啦，仲有咁多間駿河屋裏面規模最大嘅 board game 展區。最犀利嘅咧就係呢度嘅遊戲卡 collection 係全世界最大嘅，庫存量有超過1000萬種啊！個1樓嘅地圖啊，睇下幾多行，有排行啦。我老公佢預咗喺度行24個鐘嘅，行咗一陣啫，就已經有3隻喺手啦。呢度全部都係我推的孩子。倫敦33磅，所以點解要嚟日本買？除咗 figure 咧，呢度有2手盲盒公仔打開晒啦。除咗盲盒之外，有啲係啲扭蛋扭出嚟嘅嘢啦，即係譬如呢啲糖啊，係啊，呢個糖啊，不過都幾貴咯，成800 yen 一粒。呢度都有 Nicolino 啊，有似卡哇喎。零食類嗰啲都好齊全咯，有啲好似上次喺池袋都見到，呢個幾吸引喎，好似有雪糕啊、雪條，呢個啫喱有埋個羹添啊，麵包都有喎，好似真咁樣。呢度咧係有啲東京俾人抽晒嗰啲咧，呢度都仲有貨。呢個廁紙都會有扭蛋，呢度都有呢啲場景俾你影相噶。呢個富士山好似幾好喎。嚟到靜岡咧，就一定要食關東煮嘅。咁我哋就是但喺車站度揾咗一間，可以嗌呢啲10款噶啦，或者係呢一個味噌噶啦。魚糕好似韓式嗰啲咁樣，不過佢係再厚身啲，同埋入晒味咯，幾有風味嘅街頭小食咁樣，但係又可以坐喺度舒舒服服。好甜啊！佢個汁好味，如果呢個撈飯好正咯。個 lunch time 佢有個係一個牛當，再加4條嘅關東煮。喺靜岡一定要買茶葉返去啊！依家係車站度行過嚟嘅地下嘅茶店咧，佢係500 yen 一包嘅咋。佢有好多款咯，即係例如係有紅茶啦。
焙茶啦，又有煎茶啦，佢仲有得咧坐喺度慢慢嘆茶噶。咁我哋咧喺靜岡市嘅行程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站咧就會去熱海嘅，跟住仲要留意啦，同埋咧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